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小豬頻道。喂，阿河馬咧又供出嚟啊！我都唔知佢係咪悶得滯啊。咁啊，我哋不如睇下佢條貼講咩先啦。咁佢就話劉德華喺一段採訪裏邊講過呢段説話。佢話佢覺得咧真係太好啦。咁佢話性不等於愛。咁啊，呢個梗係呢個對於佢嚟講梗係啱啦。佢同阿鹹蟲係嗰個錢銀嘅交易嚟噶嘛，係咪先？所以咧，佢話阿叔俾咗個身體佢啊，咁都唔係等於愛嘅，係咪？抱抱也不是愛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佢喺直播嗰度咧，兩隻手咁樣攬住阿鹹蟲，阿鹹蟲都唔知幾開心，所以都唔係愛嚟噶。佢話就算日日約會都唔係愛，就係好似鹹蟲咁咯，日日對住你啦，咁點會係愛啊？日日計錢啊，我諗佢係咪？哪怕一天到晚聊個不停，佢而家係咪講呢個鬼鼠平啊，因為邊個聊個不停，係咪？也不見得都是愛，咁係咪咧？咁要問佢至知喎。佢真正嘅愛係到你最倒霉、最低谷嘅時候，而家你咪係咯。而家仲唔係？而家係等緊呢個9月30號，過兩日就係啦。同埋呢個10月17啊。咁你而家仲唔係最倒霉、最低谷嘅時間？咁究竟係咩時間啊？而家你就係講呢啲咁嘅嘢咯。佢親眼目睹你最糟糕、最不堪嘅樣子。而家你仲唔夠糟糕咩？係嘛？出街又唔敢。我嗰日睇到4.0有人影到張相話好似佢喎。我唔知係咪咧，我一陣俾大家睇下先，好嘛？咁睇下大家話係咪佢啦。但係都好似喎，搭個巴士嘅喎。佢話佢依然選擇站在你的身邊，係咪鬼鼠平仍然企喺佢身邊啊？係咪？廁所哥同 Number 姐都應該就走鬼咗佬啦，仲同你都係玩啊？係咪先？陪着你不離不棄，這才是真愛。我可以咁講啊，到而家你除咗身無分銀之外咁我諗可能你身邊真係一個人都唔會有噶啦。而家全部都厭惡都離棄你啦，都話嗨親邊個，個個都衰嘅。你而家講劉德華，唔知會唔會又揦着劉德華添？我哋希望唔好啦因為劉德華都係一個好人嚟嘅，應該就表面我唔敢落下判斷，即係我唔敢下判斷啦。咁大家睇下，對於佢今日出呢個咁嘅貼咧，其實係咪真係鹹圈過兩日好大機會，可能我自己覺得可能真係呢個其實噴殺蟲水唔係好嚴重，即係我自己都覺得都唔係好嚴重啫。除非你話整到個眼或者其他，咁佢嗰個姐姐都紅咗咧。我諗佢多數呢單嘢咧就會係呢個服務令啊。我自己覺得咋唔知大家睇法點啦。但係10月17嗰單嘢咧，我而家唔知會唔會倒翻轉告告河馬喎，係咪先？所有嗰啲咁樣嗰啲茄汁都係鹹圈嘅。而家仲有喎，話兩隻手指永久傷害喎。咁呢單嘢唔知點計啦。大家唔知有咩睇法咧？我自己就覺得鹹圈就9月30號應該就冇事嘅，但係呢個10月17咧，唔知會唔會反轉嚟河馬即係要孭晒全部嘅責任咧？咁呢個我哋真係拭目以待啦。而家河馬嗰度咧，如果10月17咧變咗有19日。咁鹹圈咧就9月30號，咁就係星期二嚟嘅。咁大家睇下有冇時間啦，唔使返工嘅都可以去呢個追下星咯即係依家法庭嘅嘢都可以去學下嘢睇下究竟呢個鹹蟲真人係幾衰咧，衰到點樣貼地咧？
嗱，大家估啦。我見4.0佢哋都有估嗰個3000會唔會同佢一齊出呢？咁我就覺得呢，一半一半啦。咁啊，啲人又估啦，嗰個廁所歌啊，同嗰個Number 姐會唔會到呢？我自己可能覺得就唔會啦，就因為佢哋而家已經冇晒熱度啊。所有台啊，其實除咗我之外，我唔知有冇人再講佢啲貼文。我就算係講我都唔講得多啦，冇嘢講。咁我都要揾其他嘢一齊同呢條片講嘅。咁大家唔知有咩睇法啦？就請你留言啦。因為自從河馬冇出嚟之後呢，其實真係靜咗好多咯。嗰個 view 數都係，其實佢都係流量嚟嘅，但係而家已經唔係佢嘅世界咯，係咪？咁我不如俾張相大家睇下，大家覺得會唔會係佢呢？你等等下。好，而家大家睇到啦。大家唔知覺得佢似唔似咧？喂，似唔似係河馬？我覺得係應該好似真係佢啦。睇下佢個頸紋咧，大家，我覺得就係河馬嚟嘅。但係佢點解會坐石排街？唔知去邊度嚟嘅？呢度石排街喺邊度嚟㗎？大家知道話聲我聽。大家都可以留意咧，話俾我聽呢個究竟係咪河馬咧？我就覺得係似啦，因為佢嗰條頸嗰啲紋已經出賣咗佢啦。係咁所以大家睇睇好冇？我今日睇報紙話，真係笑死啊！喂，火鍋放題打包，我從來冇見過人哋咁樣噶喎，係咪咁離譜啊？後尾俾人起咗底啊，話佢係醫療輔助隊嘅貪心男，係前隊員喎，但係曾經咧受訓，但係而家已經離隊啦。哇，係咪咁離譜啊？你嗰啲咁嘅喂，好唔掂喎！我哋不如睇睇佢應該有片嘅。我睇睇先，我撥翻轉頭先。大家聽聽啊嚇！佢喺環保袋入面拎出一個裝滿海鮮嘅膠袋，之後再徒手拎出一堆肥牛出嚟，又無意識咁撥頭髮。佢嘅一舉一動已經成為最近嘅熱話。唔少網民都想知道呢位貪心男嘅廬山真面目，有人就從佢着嘅 T 恤發現到線索。貪心男當時着住黑色 T 恤，左胸口寫有一個 EMT 嘅標誌，疑似係緊急救護技術員嘅英文縮寫。有網民亦都喺星期日爆料話，貪心男疑似係醫療輔助隊嘅成員，仲公開咗幾張相。其中一張相佢就着住白色衫，左胸口疑似有一個醫療輔助隊嘅標誌。醫療輔助隊回覆我哋嘅時候就證實，涉事嘅男子係佢哋嘅前隊員，佢曾經喺隊中受訓，但已經離隊。醫療輔助隊又強調，如果任何隊員嘅行為違反規例，一定會按既定嘅程序嚴正處理。事件發生喺星期六，貪心男同一名女子幫襯一間荃灣火鍋放題店嘅時候，將大批肥牛、生蠔等等嘅食材塞入環保袋入面，似乎想又食又拎。不過就俾店鋪嘅閉路電視斷正，最終喺店員再三勸喻之下，佢先將成袋食材交出嚟。事件引起網上嘅熱論，放題店嘅同業亦都加埋一齊抽水，仲還原埋貪心男嘅動作添啊！我哋不如睇下佢究竟講咩先啊！我真係咁大個，我從來未聽過又食又拎嘅打邊爐。佢哋話有一對男女喺琴日27號咁光顧一間荃灣火鍋放題啦，咁又食又拎喎，涉嫌呢將大批嘅肥牛、生蠔同埋呢個蝦蟹呢等食材就放入一個環保袋，企圖拎走啦。但係遭到呢個店鋪嘅閉路電視拍低嗰個斷正啦，有網民迅速起底啦。喺上載佢呢個貪心男嘅生活照嘅工作照指呢個貪心男呢懷疑係呢個醫療輔助隊嘅成員喎。呢個醫療輔助隊回覆啦，就係話啦，證明呢個相中嘅男子呢就係呢個醫療輔助隊受訓，但係已經離隊啦，係前隊員嚟嘅。
咁啊強調醫療輔助隊咧一向咧就重視隊員嘅紀律同埋操守啦。咁啊如果有任何嘅隊員違反呢個醫療輔助隊嘅規則咧，一定要按程序處分嘅，即係嚴厲處理嚇。咁呢個究竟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究竟曾經係發生呢啲事咧？我真係咁大個咧，我就未聽過啦。嗱，佢頭先咧，大家頭先咧就睇到啦，佢用隻手揦翻嗰啲咁嘢出嚟喎，人哋食唔食得咧？係咪先？呢個千海水產海鮮火鍋放題啊！即係佢又食又咧，而家全部擺晒上嚟，佢仲衰，佢着件衫已經即係俾人斷正啦。啲人咧就係傳承熱議啦。呢個網民咧一面倒批評涉事男女啊，真係肉酸啊，真係要揾窿捐。有另外旺角嗰個兆萬中心嘅放題店同業咁即刻抽水啦，拍片重演呢個貪心男女退還呢個食材一幕。咁更加提醒呢個食客啦，食得晒先好拎，大家唔好打包。好笑我覺得真係好離譜我覺得。喂，我不如俾大家睇睇呢個先俾大家睇睇先嚇，睇下佢嗰個星島點樣講，好笑。呢個扮佢好似有條片嘅喎，我睇下先呢度。大家睇睇先嚇，俾大家睇睇。唔好意思先生，CCTV 打電話嚟嘅，你係咪唔小心擺咗啲嘢食落個袋度？你虛構啊！麻煩你攞翻出嚟啦，咁樣會簡單啲啊！哇！你咁大個袋嘅？嗰啲唔係㗎，嗰啲牛肉應該係我哋公司㗎。麻煩你攞埋出嚟啊！唔該晒。仲有嗰啲攞埋出嚟啊！仲有啲蝦嗰啲，攞埋出嚟啊！仲有嗰啲攞埋出嚟。笑好嘢！攞埋出嚟啊！攞埋出嚟啊！小龍提你食得晒燒嗌，為咗衞生問題，大家唔好打包啊！好笑，我見到笑，好搞笑啊！佢哋扮呢個，喂佢唔笑嗰度好嘢喎呢個喂呢個係邊個㗎？員工一個老細嚟㗎，睇下先啊！呢個位於旺角兆萬中心樓上一間水產放題店，就事件拍片抽水。片中重演呢個千海水產男女咧，俾職員禮貌地要求將嗰啲食材一幕咁所見抽水男啦，就扮演呢個貪心男食客。哎呀，唔好意思啊，好笑。身邊個環保袋咧就換上呢個黑色大膠袋，由袋裏邊拎出食材啦，放喺台面，就包括一大堆嘅嗰個肥牛啦。咁更模仿咧拎完嗰個肥牛之後咧，用手摸個頭嗰個動作喎。咁之後呢個抽水男啦，繼續有嗰個袋裏邊拎出嗰個食材退翻喺台面啦。但係佢拎出嚟嘅時候係鹹蛋超人頭盔、足球、籃球、清酒，甚至係一個電飯煲，極具諷刺意味啊！最後抽水男咧就呼籲食客啦，食得晒先好嗌啊！為咗衞生問題，大家唔好打包。我覺得好好笑，唔知大家覺得好唔好笑啊？好搞笑啊！真係呢個網民對於今次荃灣廣場嘅千海水產海鮮火鍋放題咧，發生男女有食有拎事件咧，紛紛留言斥責呢個涉事男女真係不是啦，直指兩個人食到5人餐真係餓到爆啊！大人大姐超貪心失禮死人啊！
真係要揾窿捐啊！依啲已經算係呢個盜竊嘅，可以直接報警啊！有網民又形容咧呢個貪心男咧即係拎隻手拎啲生牛肉出嚟啊！哇！真係離晒譜啊！你點食啊？呢啲肯定又嘥噶啦。咁啊又讚嗰啲職員表現啦，好大方得體啊！咁啊欣賞個店員嘅語氣同埋態度啊！唉，真係離晒譜啊！嗱，大家睇下，喂點做醫療呢個隊啊？喂你唔係咁樣質素啊，係咪啊？離晒譜啊，真係！哇，大家睇唔睇到呢度啊？嗰個袋裏面全部啲蝦啊、蠔啊嗰啲貴嘢嚟㗎，咧嗰啲咩啊？和牛啊，係咪啊？係咪叫和牛啊？唔知咧，唉，真係離晒譜啊！嗱，仲有啊，呢度醫生講啊家庭醫生啊，阿林永和表示啦，佢話嗰個男人啊咁樣做法咧好唔衞生啊，咁指唔同種類嘅海鮮同埋肉類放喺一齊咧交叉感染啊。如果生熟肉類係走埋一齊咧，更加嚴重啦。咁另外事主嘅環保袋本身都未必乾淨，未經徹底消毒啊。如果本身帶有細菌咧，將進一步污染食材啊。咁去舉例啦，生雞肉上面嘅沙門氏菌可能污染咗原本相對安全嘅牛肉同埋海鮮啊。佢導致本身無菌都變有菌啊。所有一齊存放嘅食材咧都變成高風險啊。咁只要其中一樣咧被污染啊，全部都會受到牽連啊。你睇下佢哋食已經食得好多啦，係咪啊？真離譜啊！呢個人咧真係，唉，真係搞笑啊！我記得有一度咧係講呢個阿禪啊都話唔好影衰香港人啊！我睇下喂，好似嗰個喂幾靚喎！呢個鋪面，呢個千海水產，唔知各位有冇去過咧？哇，好大喎，好舒適喎，應該裏邊唔知多唔多台嘅咧？我記得有一個係睇先係咪呢個咧？好似講話已經犯咗呢個，因為佢而家呢間鋪頭冇報警啊嘛，佢冇報警，如果佢報警，佢就會有問題㗎啦，就會叉住佢㗎啦。我睇下揾唔揾到先。我揾到啦。佢話至於片中男女咧想拎走嘅食材咧，嗰個行為啊，執業大律師呢個陸偉雄就今日28號啦接受訪問，佢指出雖然店方咧就以放題任食作招來客人咧就可以食到飽啦，但係唔代表可以任拎喎。佢今次片裏邊嘅男女咧不但止係食咗啦，仲帶埋嗰啲器皿同埋環保袋等，咁喺店裏邊咧拎走大量嘅海鮮喎，仲要唔係下架貨。都係貴嘢嚟嘅喎，佢嘅行為已超出店方可以容許進食嘅份量啊！而且店方不曾批准食客可以帶走食材喎，所以男女呢亦都冇詢問過可唔可以帶走，所以佢哋拎走食材嗰一刻呢，就可以構成呢個盜竊罪嘅。佢係根據香港法例第210章盜竊罪條例第9條嘅盜竊罪。一旦罪成咧，最高可以判10年喎！哇！佢又提到啦，片中男女咧欲拎走嗰啲食材前咧，已經俾職員截停同埋勸告最終咧，雖然佢哋交還嗰個食材啦，但係咧，如果嗰個店方仍然想追究報警男女咧亦都有機會觸犯呢個企圖盜竊罪㗎。佢話今次店鋪咧選擇以呢個務實方法去處理啦，只係出言相勸，即係唔鬧上法庭，當佢客人咧唔識法律啦。咁陸偉雄咧就認為值得係讚許嘅。咁佢告誡市民大眾唔好以為任食咧就係任拎，
如果係咁，你入廚房拎都得啦。哎呀，我覺得講得好啱啊！呢個都唔知係咪可能唔係第一次嘅，可能慣犯嚟嘅啦。佢諗住人哋唔睇到啊嘛。其實唔淨止佢一個㗎，我估好多都可能係咁啊。有啲可能真係隻眼開隻眼閉。好似話齋大佬啊，而家你生意又難做，咁你仲咁樣又食又拎嘅，咁你怪之得咁多鋪頭執笠啦，係咪先？呢啲個人嘅品德咧，真係一定要，我覺得要懲戒啊，係咪先啊？嗱，佢而家上晒鏡啦，嗱，其實識佢嘅人都知道佢係邊個噶啦，係咪？你遮極啊，譬如認識一個人咧，你點都知道佢係嘛嚇？你好似河馬同阿鹹圈咁啦，成日又偷台布啊，偷筷子啊，乜都偷嘅。佢哋真係好嘢啊，真係走去又去公園捉嗰啲魚。我真係唔明白啲人嗰個心理係點樣。大家有咩睇法咧？都請你留言啦。咁我今日講係咁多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頭先咧笑到我抽筋咧，唔好意思啊。好啦，今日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先，拜拜。